你而家睇緊嘅係大爆死。喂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大爆死 Takara Tomy 模型同你砌一齊。今日要同大家玩嘅係 Takara Tomy T-Spark 旗下嘅 Realize Model 索斯機械獸 RM2Z013 重裝長牙獅啊 Shield Liga 賓仔專用機啊，咁啊呢一個1:100嘅模型系列呢，咁啊上次呢就同大家玩咗呢個咆哮虐殺龍啦，咁啊買得敵方嘅嚇，咁啊梗係要買埋主角啦，咁啊湊成一隊啊嘛，咁啊又見佢咁啱新出啦，咁啊所以呢就買嚟玩下啦。咁上次嗰個組立體驗呢，其實都幾好嘅啊。好似好耐冇見過咧，細個嘅賓仔都係習慣佢第二季嗰個長大咗、長高咗嗰個造型啊，係啦，咁啊唔講咁多啦，即刻開嚟同大家玩玩咧。鏗咁啊用咗少少時間咧就砌好呢一隻咧重裝長牙獅 Shield Liga 啦。咁啊，我覺得成個組立過程咧係簡單過上一隻呢個咆哮虐殺龍嘅。咁啊都唔錯嘅，幾好扭嘅隻嘢。咁啊同大家睇睇啦。咁啊同上次隻咆哮虐殺龍一樣啦。咁啊一張貼紙都冇嘅。咁啊大家見到佢全部嘢都係用咗分色去做啦，即係本體嘅黑鐵色啦，跟住四肢嗰隻灰藍色啦，仲有裝甲嘅藍色啦。當然啊，嗰啲爪嘅金色啊，同埋嗰啲咧關節位嗰啲灰色咧，咁啊全部咧就用分件咧就分好晒色噶啦，咁啊都幾抵讚嘅，我覺得。好，咁啊同大家睇下佢個樣啦。咁啊小弟對呢啲貓科類動物咧係冇乜抵抗力嘅，咁啊好容易覺得哎呀好得意啊，咁就中招噶啦。咁我細個咧就冇砌過重裝長牙獅嘅模型嘅，即係1:72入電嗰隻咧，我係冇砌過嘅。因為咧我細個嘅時候咧儲到錢咧已經換咗主角機啦，咁啊不如直接買架超重劍長牙獅啦。咁啊所以咧細個我係冇砌過Shield Liga 嘅，咁啊叫做第一次正式砌呢個Shield Liga 嘅模型啦。咁啊大家其實咧見到咧成隻嘢嗰啲資訊量都滿嘅，嗰啲黑線咧成隻嘢咧都做足嘅。咁我就係咁畫咗啲線，滲咗啲線咁樣啦。咁其實唔畫都 OK 嘅，不過畫咗咧好似嗰個層次感就會分明少少嘅。咁我都花咗少少時間畫埋啲線啦。雖然咧呢一隻重裝長牙獅就個比例細啲啦，係1:100啦，唔似以前入電嗰啲咁係1:72啦。不過咧即係駕駛艙嗰啲地方都做足嘅，咁啊打開俾大家睇睇啊嚇。咁佢有駕駛艙不特止啦，仲係重現翻咧劇中嗰個雙座位啊。咁啊前邊係賓仔啦，男主角，後邊咧就係女主角菲尼啊，要講得清楚啲嘅，一陣間講錯咗就變咗菲尼啦，咁啊大件事女主角菲尼啊。咁啊，其實咧佢都有啲 detail 嘅。如果你夠眼力咧，其實可以油咗佢嘅。不過我自問眼力差，所以就放咗落去就算數啦。咁之前咧同大家玩呢個咆哮虐殺龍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個可動都唔錯喎。咁啊而家咧就同大家睇下呢一隻咧重裝長牙獅啊，咁啊嗰個可動如何啦？嗱，咁啊首先咧佢個口咧可以打開啦，咁啊呢啲基本嘢，咁啊個口打唔開咧就真係冇乜好玩啦。咁啊頭同頸嘅接駁波 joint 嚟嘅，即係呢個位置波 joint 嚟嘅，咁啊所以個頭咧可以左扭右扭都冇問題嘅。哇，幾萌個樣係嘛？都話啲貓科類動物好易就好萌噶啦。咁啊頸同本體嘅接駁咧可以咁樣揭起嘅。咁當然呢個係方便你擺啲誇張啲嘅 pose 啦。咁啊某啲角度睇咧就會支離破碎啊。咁啊但係你撳翻低少少合理啦。咁啊頸同個本體呢個關節嘅接駁咧有個旋轉啦，亦都可以咧左右擺動啊。咁啊個活動幅度相當不錯啊。咁啊前肢咁啊呢個位哇可以咁樣遞起啦。咁啊隻手係啦，隻腳咁啊可以咁樣前後旋轉啦嚇，咁樣即係個可動係唔錯嘅。咁啊前臂呢度咧有個活動啦，咁啊爪呢度都有個牽有個旋轉嘅。咁啊所以咧大家見到佢咧隻腳咧其實係可以擘到好大嘅，因為呢一個 butterfly joint 啦，咁可以有個好誇張嘅活動幅度。好，咁啊腰呢個位置咧有一個上下嘅活動啦 ，OK 個幅度唔錯噶。咁啊呢個位置腰啦，咁啊可以左右擺動啦，好似啲貓扭屎忽咁啊，係嘛？咁啊後邊隻腳咧，咁啊可以咁樣揭起啦，同前腳差唔多嘅啫。咁啊旋轉呢啲梗係有啦。咁啊後腳咧其實多一節嘅，咁樣一節兩節嚇，咁啊可以黏得高啲啦隻腳。
咁啊隻爪咧都係有個旋轉，有個hinge啦，尾巴咧就一條過嘅嚇，咁啊同本體嘅接駁就一個 ball joint 嚟嘅。即係咧唔入電咧，其實有個好處就係咧，可以扭到好多好生動嘅 pose 啦，即係好似而家咁啊，咁啊擺一擺個胸啊，扭一扭條腰啊，咁啊好似啲貓科類動物咧撳低個身咁樣啊，咁啊嗰個線條係幾好啊，咁啊真係喂唔錯，幾喜歡。咁啊一路玩嘅時候咧，大家咧應該都發現咧，咁啊其實咧佢側邊咧呢個 intercooler 咁啊嗰幾塊 panel 咧，咁啊其實可以活動嘅，咁啊頭呢度都可以啦，咁啊有個咁樣嘅小兼力啦。咁另外背脊呢個位啦，大家如果咧有睇我玩呢個 Shieldor D Prime 嗰條片啦，應該都會記得咧呢度係有個炮嘅。咁啊當然原裝呢隻都有啦，我哋咁樣揭開，跟住咧就可以反出嚟。咁同嗰隻好似嘅，其實應該咁講，嗰隻同呢隻好似。咁啊，閂翻埋之後咧，咁啊可以向前反啦。咁呢一個咧 AMD 2連裝20mm 邊無炮咧展開咗咧就係咁樣嘅。咁啊嗱，都係嗰句有睇嗰條片，應該都記得咧，佢仲有啲武器嘅。咁啊下邊呢個3連裝就梗局㗎啦，咁啊冇乜特別嘅。咁大家咧應該都記得啦，佢側邊咧有個 Missile Pod 係有個飛彈彈夾咁樣嘅，咁可以反落嚟嘅啊。咁啊兩邊都有個飛彈彈夾啦，咁啊可以全彈發射，加埋條尾嗰啲炮啦嚇，咁啊咣呀咣呀咣呀。咁我成日覺得咧，喂呢個飛彈個咪好危險咯，好容易射到自己隻腳咯。咁我覺得咧，好似咧隻腳咧夾埋少少咧，咁樣射飛彈好似安全啲。咁嗰個 Missile Pod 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咧亦都可以咁樣向上旋轉嘅。咁等啲飛彈可以向上射啦。咁啊總之我覺得太近隻腳啦，好容易炸親自己。咁 Shieldor Liga 咧最經典嗰招咧，一定係呢個Shieldor 展開咁啊，打開個頭啊，咁啊下巴嗰執毛咧打開啦。咁打開咗嗰兩塊 panel 之後，梗係拎個Shieldor 出嚟啦。係咪啲畫面翻晒嚟，一路跑喺度嗰個粉紅色個罩咁啊展開我嚟撞人咁樣，哇係幾正喎！咁個防護罩咧一件過嘅，唔使砌嘅。咁佢咧大家咧淨係砌個 stand 嘅啫。個 stand 咧亦都有兩種唔同高度嘅，咁啊呢個係矮嘅，另一款咧就高啲嘅。順手咧就拎隻咆哮虐殺龍出嚟俾佢攻擊下啦，咣啊！哇，正啊，有 feel 啊！嗱，雖然咧就基本上咧 Shieldor Liga 應該咧就冇見過即係離本呢個專用機版嗰隻咆哮虐殺龍嘅，因為即係仲係 Shieldor Liga 嘅時候咧，應該係用量產嗰隻嘅，變咗紅色嘅時候咧，應該換咗呢個超重劍長牙絲噶啦。咁但係咧都叫做拎出嚟對比下個比例啦。咁除咗頭先嗰個 Shieldor 嘅 effect 件之外咧，咁呢盒嘢其實仲有其他 parts 嘅，咁啊一定唔少得呢個賓仔嘅拍檔齊格啦，即係呢一隻灰色嘅恐龍仔咁呢一隻啱色啦，灰灰地色唔使點上色都 OK 嘅。咁呢兩嚿乜東東嚟咧？咁大家睇咧成條片，其實嗰隻重裝長牙絲咧都係賓仔專用嘅。咁但係咧大家其實係可以透過咧即係換件啦，又或者叫做選擇式去組裝啦。咁可以砌翻一隻咧一般士兵用嘅重裝長牙絲嘅。一般士兵用嗰個咧就單座位嘅啫，咁坐一個人嘅啫。嗱，真係選擇式嘅就係，我諗咧係冇得換嘅，即係我驚咧拆下點都拆爛啲順位啦。咁一係砌呢隻，一係砌主角專用。咁另外咧支炮咧其實裝喺個尾巴度嘅，賓仔用嗰個咧就灰色短呢一支啦，一般士兵用咧就會係呢一個款嘅。好，咁就簡簡單單同大家玩晒咧呢一盒咧 Takara Tomy T-Spark Realized Model 嘅重裝長牙絲啦。咁呢盒嘢買嘅時候大概300蚊到啦，我記得係200到尾嘅，大概300蚊左右嘅價錢啦。咁呢一盒模型咧，同上一隻呢個咆哮虐殺龍一樣啦，我都係非常之滿意嘅。成隻嘢分析做足啦，亦都有一個相當優秀嘅可動即係大家見到佢可以擺翻好多好生物嘅 pose 例如好似啲貓科類動物咁樣撳到個身勁低趌高 pat pat 準備捕獵咁樣嗰啲 pose 即係如果有養貓就知我講咩咁所以其實嗰個可換度幾高嘅。咁的確可能有啲兄弟會覺得，喂，
大比例啊，行電或者上鏈先好玩嘅。咁啊，但係細比例又有細比例嘅好玩啊，即係細隻啲可以買多幾隻，又可以自己擺 pose。咁青菜鹹魚各有所好，我覺得呢系列咧就相當之不錯嘅。咁啊，整體組裝相當之簡單啦。咁今次咧成個組裝咧都順暢嘅，而關節嘅鬆緊度咧都係良好嘅。咁啊，同埋咧分析良好啦，大家只要咧輕輕咁樣畫少少線啊，滲少少線咧，嗰個完成度已經非常之高啊！咁啊，都喺度誠意推介俾大家。咁啊，唔知有幾多位朋友仔有玩呢一個模型系列咧？咁啊，都可以咧喺下邊留言一齊討論下喎。係啦，咁啊，今日嘅分享嚟到呢度先，下條片再同大家玩個其他玩具。係咁先，拜拜。